哋嚟到 Jedi CT 同埋 Ninja Speed Channel 嘅地方，我哋今日就會有fireworks 係煙花，咁我哋就未試嘅，我哋就會試俾大家睇。我哋就唔知佢射上天啦，定係就咁樣玩。我哋而家就出去試下啦。呢度咧就會有17款嘅 fireworks in 一個 box。咁第一咧有 eraser tube。OK， 咁我想問啊，呢個好似好咁喎，因為我識嘅，如果大家有 play 過 Minecraft 嘅話，就會知 TNT 係咩，即係平時你哋會見嗰啲白紅色嗰啲炸彈就係 TNT 啦。咁我就想睇下呢個啦。咁你而家就喺度，你知唔知邊款係邊款啊？呢度讀出嚟。我淨係知呢個係 rocket， 即係呢個啦，應該。咁我話呢啲嘢啊係，之後咧我就啱啱揾到呢個咧，即係呢個喎。呢個咧即係呢個。咁如果大家睇唔到咧，我會有隻標幫大家，我會都一齊錄嘅。如果大家睇唔到，睇翻我隻標，可能都會睇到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依家就不如出去先啦。我哋去睇下啦就。哇！我哋呢個咧係最後一個嘅煙花，呢個咧就個個都有寫 TNT， 仲有呢個個封面係 popcorn 嘅，呢度寫住。咁我哋咧依家咧就會試下啦。咁凍喺度嘅，凍喺度，掘窿。好難喎，呢一燒燒爆。唔會。有火嘅時候咧，咪就嚇死人咩？要掂頭啊！係啊，要燒個頭啊！你個手擺唔近，冇所謂啊！啲香佢。有陣時就整咯。OK，let's go。熄咗。好靚啊！我咧就有一個藍光劍，咁我就可以咁樣嘅。
日去玩咩㗎？我哋今日咧就睇會 firework 睇 firework 係真係煙花晚會。唔好嘈啊！
望1、2、3。Hello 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就會近啲睇夜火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啦。And make it touch. The sky? Make it touch the ground. Okay. Focus, Hocus pocus, turn this Oh, into a big firework. no, I forgot. What? 我哋而家就睇完啦，拜拜。Oh, you didn't turn it on.